大家好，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咁啊，今日咧就係4月12號啊，距離我哋上一次更新我哋嘅現況咧已經過咗半年有多啦。咁今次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呢半年內咧，我哋生活發生咗咩變化，同埋嚟緊未來咧，咁啊大概有啲咩計劃嘅。首先，我哋去片睇一睇新聞。求职长龙是在抢一家亚洲美妆店的工作。一位在队伍中的华人网友先辈解释道，在应聘 job file， 我也是其中一位。另一位队伍中的留學生炸毛啾啾絕望的吐槽，我在排隊等待面試，幾百個人應聘，24屆的留子真的是想做牛馬都做不了。呢個新聞咧 exactly 就係老婆咧嗰間公司去請人嘅盛況啦。咁啊，但係啊 turns out 最尾咧請到嘅都係一大紮 part time 啊。咁點解呢個新聞會關老婆事咧？原因咧就係老婆咧將會嚟緊調去 Fairview Mall 嗰間鋪頭。補充少少啦，就係新聞上面講嘅嗰個 job fair 個位置就喺 Fairview Mall。咁而我咧亦都申請咗調鋪，將會由4月21號開始就由 Eaton 呢一個 location 啦，移遷去 Fairview Mall 嗰個 location 去工作啦。咁呢一個咧就可以解答到啦。我上一條片點解會去咗倫敦啊？咁就因為啦，我將有呢個機會啦調去新鋪頭啦。咁所以咧上次咧我就委任咗啦去倫敦間鋪頭去熟習一下究竟開新分店嘅時候要做啲乜嘢。等到我下個禮拜去 Fairview Mall 呢間新分店嘅時候咧，可以容易啲上手 pick up 到。咁啊，另一個好消息咧就係老婆雖然當初調鋪嘅時候咧，好似話係會減人工，咁但係最後推收出嚟咧，反而係加咗人工。老婆咧就由落地嘅第一日咧就做同一間公司啦，然之後喺1年半之內咧就加咗4次人工。咁啊，總共 total 咧就加咗7蚊咁上下。咁啊，大家自己做下心算啦，因為我哋費事就咁公開同大家講。係啦，因為公司話唔可以透露自己嘅人工，雖然叫佢加咗人工啦，但係其實我嘅職銜咧係冇變到㗎，我仍然都係 operation leader 啦，就係同我喺 Eaton 鋪頭最後嘅職位一模一樣㗎。至於點解會想調鋪咧，就因為發生咗好多事嘅，令到我唔想繼續留喺Eaton Centre 呢個 location。咁另外亦都關我哋下一個話題事，就係搬屋啦。咁啊，講起呢個搬屋啦，咁本身我哋咧就係9月頭咧就入住而家呢間屋嘅。咁咧總共本來咧就有另外2個人去 share 呢間屋啦。咁咧有一個其中一位嘅合租人咧，因為佢個密友就剛嚟到加拿大，邀請佢一齊去住。係啦，咁佢就提早搬嚟咗。能成為密友，大概總帶着愛。咁啊，當然啦，佢係仍然係需要俾埋餘下嘅租金嘅。咁另一位合租人咧，未來咧9月都會同佢嘅女朋友一齊咧去租另一個地方去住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又要另覓另一個地方去住啦。因為已經冇得再續約啦。老婆調鋪同埋搬屋咧兩樣嘢係相輔相成，所以咧最後咧就會決定大概會喺 Fairview Mall 附近住嘅，即係 Dormy Station 附近啊，或者係4號線其中一個站咯。咁啊睇下到時邊一度會平啦，因為最近嘅樓價咧就連跌咗6個月，咁啊我哋咧就係摸頂入嚟嘅，即係咁樣一路跌，咁而家 Fairview Mall 一個 condo 一房咧大概只係2100蚊，咁所以咧搬去嗰度咧其實都對同而家嘅租金咧其實唔係話真係差好多。咁但係就有翻自己私人嘅空間，除咗近我翻工之外，咁老公揸車翻工其實都方便嘅。對，距離我翻工咧，其實就會近多10分鐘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唔需要再接老婆翻放工。老婆翻放工咧，其實咧大部分時間都係管接本送嘅。咁咧，因為呢度去 Finch Station 咧揸車就係5分鐘，但係你搭車可能要20分鐘咁上下。咁所以咧，其實以每日需要翻工嚟講咧，都係要花好多嘅時間，亦都要十分之難去管理自己嘅時間咧，要去管老婆嘅翻放工時間嘅。講到好似係我錯咁樣。所以老婆調鋪去 Fairview，然之後我哋一齊搬去 Fairview 咧，係一個對於我哋嚟講係相當好嘅選擇嚟。咁另外咁，因為我哋呢度合租啦，咁除咗嗰啲租金之外啦，咁我哋之前都夾份買咗2架車，咁而呢2架車咧都分別俾另外嗰2個同屋主撞花晒，咁所以咧呢個車錢咧最後要點樣分配翻咧？依家都仲係一個難題。咁啊，但係呢樣嘢就等未來嘅我哋去解決啦。下一個話題咧就係講緊錢啊！我哋都好高興咁樣宣布咧，我哋嘅儲蓄量咧終於回到我哋到家嘅日子。
咁啊，你知道頭一年咧，我係讀書啦，唔可以做嘢啦，淨係使錢啦，靠老婆一個揾錢，食軟飯嘅情況之下咧，係一個赤字嘅狀態。喺我翻咗工半年之後咧，我哋嘅儲蓄量咧就去翻同我哋到家係同一個 level 嘅，咁啊即係2萬蚊啦。條片出街嘅時候咧，個儲蓄量咧應該會繼續穩步上揚，因為咁始終咧都好似係冇乜嘢可以使錢，要使嘅都使晒。係啦，而家咧就係一個每個月有錢剩，但係又唔夠膽使嘅狀態。咁嘅原因咧就係關於身份啦。咁呢個我哋陣間再講。咁所以我哋都係決定儲住錢先嘅。咁所以即使我哋有錢咧，都仲係揸緊嗰2架殘車，係啦，甚至咧係得1架車有保險嘅啫。而家關於呢個Randy 哥同埋一 Q 咬嘅花生咧，我哋就唔參與咁多。我哋只係覺得咧。每個人對於佢哋理財嘅觀念咧就係唔同嘅，咁我哋就比較慳啦，都希望有一個足夠嘅資金咧喺急用嘅時候咧可以拎出嚟調用嘅。咁啊，另外提多一句咧，咁我哋而家就報緊稅，咁我哋嚟緊可以退到個稅咧係3000幾蚊啊，十分之開心。2個人加埋3000幾蚊。我係讀 Stream A 啦，大家若果有讀書嘅話咧，記得就要報翻個稅啦，因為咧就可以幫你嘅未來嘅自己去拎翻多啲 tax refund 啦，亦都可以幫你嘅伴侶去攞翻 tax refund 嘅。咁我哋上年2個加埋可以退翻嘅稅，其實只係百零蚊。咁今年咧就3000幾蚊啊，3000幾蚊都算多㗎咯。其中一個人嘅1個月嘅人工。最後咧就講你身份問題。咁我哋報咗 PR 嘅進度係仲係0嘅。咁啊 PR 嘅進度咧都仲係0，淨係收到 LR， 連指紋都未打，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已經係過咗差唔多5個月啦，咁啊係連指紋都未打嘅情況之下咧，係十分之唔樂觀嘅。老婆嘅 Visa 咧就係2026年8月到期，而我嘅 Visa 咧就係2027年嘅7月到期。咁所以其實你要問我係咪真係有足夠嘅時間去等呢個 Stream AB 咧？我個人就真係覺得好難講。除非有眷顧之神眷顧我哋，但係明顯而家差唔多半年都係未喐過嘅情況之下咧，十分之唔樂觀啦。雖然就話有呢個叫做 optional open work permit 可以申請啦，咁但係我哋見到 reject case 唔算少，咁啊，但係當然有成功例子嘅。咁但係啊喺同一個時間啊，我哋就會開始嘗試行 EE，因為始終咧我 post 都係一個 manager 嘅位啦，屬於 TER 嘅0123入邊嘅其中一款啦，其實就係 Tier 0嘅。咁但係雖然而家 Tier 0咧，佢就取消咗加分制同埋 LMIA， 所以咧其實0123其實都係一樣分嘅。OK， EE 有咩2樣嘢係最難嘅咧？第一樣嘢最難咧就係攞翻香港公司嘅 reference letter， 但係又要 match 翻 IRCC 嘅 format。咁呢樣嘢係十分之難嘅。譬如我以前做過嘅係順豐啦，大公司人事部唔知會唔會理我啦。第2間公司咧就係香港公司，咁去香港公司問題佢份 contract 都係中文嘅，咁我就要去重新出一份 match 到 IRCC format。咁 IRCC format 咧就係首先要講你嘅 title 做啲咩啦 ，duties 係啲乜嘢啦，做咗幾耐啦，每個星期做幾多日啦，幾多個鐘啦，幾多錢人工啦，咁要寫晒落嗰份 reference letter 入邊。咁 so far 我喺香港收到嘅3間公司嘅 reference letter 咧，都只不過係話俾你聽你個名啦、身份證明文件個 number 啦，然之後話俾你聽做咗幾耐係咩職位嘅啫。咁即係基本上咧，你要重新問舊間公司出過一份新嘅 reference letter。細公司可能佢會幫你嘅，咁但係問題係我做嗰啲咧都係比較大型嘅公司，甚至有一間公司咧已經係被收購轉咗名執咗笠㗎啦。咁所以咧我都唔清楚呢個情況之下咧點樣做先至係啱啊？呢個係最難嘅。咁第2樣嘢就冇咁難嘅，咁咧就係要重考 CELP 直至攞到4條9啊。咁啊，上一次我考嘅成績咧就係9988。咁EE對於呢個 language test 嘅計分嚟講咧，其實就係會有好大落差嘅，大概係爭20分咁上下啦。咁所以咧最好就考到4條9。咁若果解決咗呢2個難題之後咧，我相信我 EE 咧應該係好快會俾人鬧起嘅，因為應該係可以去到掹車邊490幾分。咁而家抽緊嘅籤咧大概係500幾分，咁但係未來因為你 LMIA 取消咗，亦都取消咗 Major Group 00，2個加分制咧就會令到所有 EE 嘅候選人嘅分數咧都會下降。咁啊，希望咧我400尾或者500球嘅分數咧就可以去抽到啦。咁 EE 咧其實真係一個相對複雜嘅系統嚟嘅。而家呢個就講咁多，講到最後啦，咁啊究竟會唔會回流咧？回流大家都睇幾個因素啦，有話經濟、住屋
同埋政治咁樣啦。咁其實講到最後咧，都係要睇大選係點樣嘅。喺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咧，大選可能咧就已經進行緊或者完咗咁滯啦。咁而家呢一刻咧，自由黨仲係領先保守黨嘅。雖然咧我哋就係一個新移民啦，咁但係咧其實你問我，保守黨嘅政綱咧，絕對係好多嘅。加拿大本身地域上面咧就係一個能源嘅大國，咁其實有好多資源，有好多能源咧，其實而家係因為環保嘅理念將佢停咗唔用。但係你會見到加拿大嗰個經濟狀況咧係每況愈下。第一 part 我哋講嗰個工作，其實仲有一 part 未講，就係而家好多人都係呻話揾唔到工，而且就算你揾到，都係一啲相當低下層嘅工作嚟嘅。咁呢個就係加拿大本身就冇一個足夠嘅工作職位。譬如我喺公司係做緊 manager 啦，請緊嗰啲人咧，有好多都係 engineer 學歷，甚至係一啲 BIM engineer 嚟嘅。咁即係負責喺香港咧係負責起屋啊，做一啲比較專業嘅行業啦。咁嚟到咧，佢都只可以係做搬磚。咁呢個就係反映咗咧加拿大其實本地冇足夠嘅職位俾一啲人才去發展佢自己。你要去減稅，你要去做一啲大新嘅改革，其實就伴隨住一定係要改變而家嗰個概念，你先可以做到。所以若果自由黨再贏嘅話咧，somehow留喺度咧，其實都好似冇乜意思，因為你個向上流嘅機會唔多啦，你嘅經濟狀況又唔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啦。長久以嚟，其實你嘅經濟一定係下滑。最主要咧係加拿大以往咧就係太依賴美國呢單一市場，呢個就係加拿大人本身佢哋個惰性好高，就係話佢哋覺得揀個最方便嘅嘢嚟做，佢唔會去開發一啲新嘅市場，佢唔會去開發一啲新嘅行業，就係覺得我咁樣做就可以食老本食過世。呢個咧係普遍加拿大人都係咁樣諗。咁所以其實呢個文化都係一個比較懶惰嘅文化啦，我會咁講，係一個食老本嘅文化。呢啲唔係叫懶惰，呢叫一成不變守舊古派。諗下能源其實你可以賣俾其他國家，點解加拿大咁大，但係都冇一個自己造車嘅品牌？就係因為佢哋somehow講句難聽嘅，就係不思進取。咁但係問題係政府帶頭不思進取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自由黨啦。咁雖然我哋暫時都仲未有票可以去投，都同我哋有深深嘅關係。所以即使你話保守黨個政綱未必會有利新移民，咁但係咧心底裏咧我都係希望佢移民一個好嘅國家，而唔係移民一個衰落嘅國家。今集咧就係咁多，我哋半年後再見，拜拜。Just as surprised as you